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大腳板帶大家嚟到呢個荃灣廣場嘅極大型喜啊，食呢個嘅放題啊！繼續去片之前啊，麻煩俾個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多謝各位。嗱，佢有分 A、B 餐嘅，價錢都唔同啦。當然 B 餐咧就會多咗黑色呢一邊，好似你會見到有呢個龍蝦啊、蟹啊等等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攞嘢食啊、攞嘢飲嘅區域啦。哦，咁範圍啊、空間都幾大啊！呢一度。咁話得放題啊，當然就唔少得係用呢個 Apps 落單啦。嗱，咁你見到呢，佢都幾多選擇嘅，都相當接近啊觀塘嗰間極上嘅。嗱，咁佢呢度特別之處咧，就算你唔係話佢而家都叫佢啲嘢食啦，佢就咁而家我企呢個位置啊，都已經係非常多嘢食嘅人啦。哇！佢連啤酒都有啊！嗱，咁我哋睇下有啲咩飲食嘢食啦，有呢個生啤機啦，啤酒飲唔飲啊？韓國雪糕區啊，有啲咩雪糕啊？蜜瓜淡奶味，咁你都有呢一邊啦。水果區，其實凍海鮮都有啊，青口、凍蝦、凍螺都有啊。芝士蛋糕呢一個湯咧，我喺觀塘嗰間極上咧飲過，都非常好飲嘅。咁今次個味道咧都唔差，但係咧就冇嗰邊咁濃啊。嗱，啲刺身望到都幾新鮮啊，同埋咧個件數都唔少啊。不過放題冇所謂啦，唔夠再叫啦。咁新唔新鮮咧？而家試下。哇！佢哋呢個海皇粥都好足料啊，又有鮑魚又剩。河江勁厚，好味嘛？好味。哇！啲壽司都幾靚仔，醉鮑魚啊！哇！啲酒味入晒落隻鮑魚度喎，咬落咧好腍啊，唔會話韌到咬唔開，出色喎呢個。嗱，咁暫時食咗第一轉咧，啲水準真係唔錯，款式同埋味道咧都幾好。咁而家就出去睇下出面熟食區睇下啲咩攞先。哇！佢冷盤嘅有呢個嘅凍雞翼啦，有呢個豬手啦。嗱，佢呢個醉雞翼咧，我就覺得我整得好食啲嘅，真心。咁唔係佢唔好食啊，只係個味道冇我整嘅自己整得咁濃啊。甲咧，我冇得冇呢樣嘢咧，整到乳鴿咧都先喎。咁啊又唔係話好脆皮，但係咧就食落咧係香口嘅。話呢個松葉蟹肉芝士軟殼蟹手卷有啲核突喎佢。係啊。好唔好食啊？超甜啊！真係超甜粟米啊！今次。好食，但係點啊嘛？其實好冷靜啊！嗱，水果就攞咗呢個西瓜啦、哈密瓜同埋提子啊。呢度最驚喜咧，佢哋啲青有啲咁嘅大大粒嘅青提子啊，出面咧好少可會有，通常都係啲咩普通紅提嘅啫。我真係第一次見啲咁大隻嘅辣椒煮花螺。話呢個辣椒煮花螺好鹹啊！佢唔辣啊，完全唔辣，但係好鹹，食唔到第二嚿。咁佢啲就係長腳蟹可以點嘅，但係就都幾淡啊。咁呢個椰汁燉木瓜咧，我就覺得下面嗰間千海水產就好食啲。好啦，咁今次喺呢間極大型喜嘅分享咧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今次嘅分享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